因為我而家比較專注喺事業上面，咁如果真係有戲中裏面嘅情況發生，咁我諗我唔會係戲中嘅結局咯。係，因為你即係譬如你未係想結婚生細路仔嘅，咁你就唔會行嗰條路，所以我都冇 picture 到，所以係答案係結局唔會同戲一樣嘅。嗯，我自己都係覺得喺未發生落你身上去答都係太過廉價嘅，因為始終冇錯，要面對嘅嘢實在太多答得好，係咯。因為講緊係生命之後個生命去成長，同埋牽涉到另外一個女仔同你一齊去生活，即係所有嘢都係要嚟到啦，先知點行落去，真係好沉重。講下突然間我都覺得沉重啲。原本覺得冇乜嘢，因為覺得唔會發生。我真係答唔到。我覺得其實呢一個係一個童話故事嚟嘅，即係有虛構同埋有唔係佢個例子好真實，或者個處境好真實，或者佢哋嘅人當中嘅反應都好寫實同埋真切，但係其實呢一個結局係充滿住 fantasy。抽空咗好多嘢。係啊，即係其實都排除咗幾多生活上嘅問題，或者佢哋原本身兩個人嘅距離咯。我記得有一次喺個電影節做完個screening 之後咧，我哋有一個收到嘅 feedback 就係話，即係呢一個係一個中女嘅夢境嚟嘅。咁呢啲嘢係好夢幻嘅。唔係，其實係超現實魔幻寫實主義，係好唔係而家容易揾得到嘅對象，亦都唔係容易可以就咁相處到。咁但係我又深信現實生活裏邊，哇咁多人，一定有可能係佢哋揾到佢哋嘅，即係唔一定完全一樣嘅處境，但係佢哋有佢哋共同幸福嘅根據咯。